點解今日又翻到嚟博達呢嘅富撈泰？上次佢嘅豬雜湯咧，講真係一流，冇睇過嘅咧，快去睇我一集啊！今次咧係俾一個老闆娘邀請你呢度食佢嘅中國式嘅滷味，今日又去試一試佢嘅滷味啦 ！Let's go， 滷味。老闆娘嘅滷味咧選擇非常多啊！首先有個豬腳飯啦，仲有排骨啦，有五花肉啦，有豬肚、肥腸、豬肚皮、豬皮、豆腐、雞蛋同埋麻辣雞啊，有分土雞或者係胡鬚雞噶啦。推薦大家一定要叫嘅咧就係呢個豬腳啦，食起嚟嘅口感咧 QQ 彈彈咧好爽口，食起嚟嘅味道咧香料味十足啦，而且佢嘅醬香味好香之外咧就帶少少辣嘅。豬腳一定要配上呢個鹹菜啦，食起嚟咧你絕對係未試過嘅，記得你試一試啦。至於其他嘅部位咧，你中意食咩咧就可以叫乜嘢啦。好似我呢個有豬頭皮、有肥腸、有豬肚、有花肉、豆腐、雞蛋等等嘅。豬頭皮咧係最正噶啦，食起嚟咧 Q 彈嘅，越食咧就越爽啊。排骨咧都幾唔錯嘅，一搣咧就骨肉分離啦，好嫩啊！最重要咧，一定要試下佢哋嘅麻辣雞、胡鬚雞啦。聽講咧係中國非遺嘅美食嚟嘅，佢同滷味嘅味道咧就唔一樣啦。點咗呢個醬咧就麻香嘅，非常之爽快。總體嚟講呢度嘅滷味係幾唔錯嘅，呢個就係價錢表啦。要你食嘅咧，記得睇一睇啦。揾食嗰個，我哋下次見。